呢一度啦，其實好多功能咧喺 COAI 入邊已經可以用到㗎啦。可能係一啲 notes generator 啊，或者教材 generator 呢啲嘅工具咧，我就會今個星期 push 去嗰個網頁嗰度。嚟緊嘅時間我會俾翻阿 Bob 嘅，咁阿 Bob 會真係親身示範下點樣去我哋嘅 AI Grader 啦，同埋個 Classroom 嘅運用嘅。咁啊，唔該曬阿 Bob。用唔用咪啊？咁我攞個聲。咁咧咁我用完，咁我同佢哋摩 circle 咁啦，咁啊交流咗澳門多次啊，咁咧咁啱咁有個 scheme 啦，咁啊後生有個 scheme 啦，咁啊我哋都 join 喎，咁所以咧我哋就變咗用家啦，係啦，本身咧我哋都唔係用家嚟嘅，就係過咗摩 circle 係啦，咁我哋就試下啦，試下啲科目啦，咁咧咁咧頭先 Chris 已經講咗好多 function 啊，學校點樣推行咧？咁啊你會選擇改啲即係admin 同埋其他老師你點樣分配俾佢哋咧？好啦，咁啊有幾個角度出發啦。咁啊我自己都喺九龍精華中學裏邊啦，統籌 AI 嘅同工啦。咁啊我點樣去 launch 咧？我點樣去俾同工試咧？咁第一樣嘢我梗係同啲科主任講下先啦。有份咁嘅嘢喎，你有冇興趣啊？其實冇興趣嘅，係啦。咁啊叫佢哋去啦，同埋一陣間 show 出嚟啲嘢咧，全部都係真嘅嚟嘅，同埋學生啲上嚟，大家就去到嗰陣唔好認啦，係啦，咁樣係啦。咁啊咁我就你哋可能試下啲唔同科有唔同喎，譬如我哋傾啦。咁啊譬如 cam free cam by 咁樣啊，你哋可唔可以試下 quiz 啊？我諗咧好多都容易去處理嘅呢件事情，即係我哋唔同 quiz 咁啊一陣間會有個 flow 啦，咁我用我科自己有個 flow 啦，咁啊會做啦，咁啊有老師問我可唔可以試下語文科可唔可以試 dictation 啊 ？dictation 好麻煩㗎嘛，改卷係咪？當然啦，攤咗時間最好梗係俾啲學生去即係同啲學生溝通多啲啦，都係一啲老師應該做嘅嘢。咁但係實際上面即係慳咗幾多時間咧？你唔知，因為我哋咧其實頭先咧同阿 Human 喺後邊再傾呢個批改平台咧，即係其實已經有好多同工坐喺度，應該比個用更加用先。其實都係半年9個月咁上下嘅時間，係啦。開頭大家都就算到而家，大家去俾 AI 改嘢咧，其實都有疑問準成度有幾多嘅？咁喺我角度裏頭先咧 ，Chris 都有講咗一個嘅重點。其實咧我會分享一下如果同工有教 ICT 咧，你應該知有人叫 ERDA 嘅 database 係啦，咁即係一啲圖像嘅啦。AI 裏邊咧去改圖像或者閱讀圖像咧，未必咁犀利。咁但係隨住 model 上面嘅發展咧，其實譬如頭先講緊Claude 嘅 Opus 我有4.5啦，去到4.8咧應該或者 Gemini 你而家3.5咧，其實咧佢去閱讀呢樣嘅能力咧相對高咗。咁我梗係自己嚟試啦，我之後我再試下揾問卷係可能關呢樣嘢嘅事去試嘅。咁但係我都好肯定咧，佢去閱讀呢樣嘅能力咧都高咗好多。咁你可以試想像一下平台上面，我覺得model 其實咧，我唔知同工有冇譬如在座可能有負責統籌 AI 啦，可能你係用家啦，你係管理層啦，你一定會聽老師講話，上翻學校有 subscribe 啦，我求其掟一份嘢上去俾個 AI 你都改到啦。其實應該有唔同嘅同工都會聽到呢樣嘢。但係喺我角度覺得你有冇一個綜合嘅平台去讓記錄晒啲學生佢嘅 progress 咧？咁我覺得喺開頭嘅時候 sales 都未係，但係咧呢1個月裏邊嘅一啲新 function launch 出嚟咧，我覺得係真係做得到。咁所以我嘗試咧用我嘅一啲 use case 去講啦。咁我 demo 之前我 demo 咗，我先再講其他科嘅分享。咁呢一份咧係我出嘅一份嘅，如果就係 Python 嘅 quiz 啦，簡單嘅。咁我嘅 target 咧，我自己去試呢個 platform 裏邊咧，我有試過 test 啦。我問準咗校長先試 test 嘅，但係重點咧喺呢個開頭嘅 stage 咧，我覺得喺啲小嘅 quiz 上面咧，我覺得可以試多少少。咁呢份 quiz 啦，我有份答案啦，我開埋份答案俾你睇。簡單答案係啦，咁我都係因為 quiz 啫咁咁呢份答案。你點樣去做呢件事情咧？第一樣嘢你去到 Sales Academy 啦 ，login 咗啦，咁My Classroom 呢個位啦。咁我開咗班房啊嘛，好簡單，好似你 Google Classroom 開班房嘅啫。然後我去翻
一陣間有少少巧妙嘅，可以點令佢哋慳好多時間。我諗成個過程都係45分鐘。咁啊去翻呢度個 dashboard 啦，咁啊 assignment 啦，咁咧我簡單我就處理我要加份 assignment。咁啊，因為真事啦，咁啊大家忍耐就唔好，暫時都唔會影響多。咁啊demo 啦，咁啊睇翻嘅翻，我冇記錯1、2、3、4、5、6、7、8、9、14分定15分，我唔記得，睇翻先。15分係啦，15分睇翻先，係啦，15分。我改咗㗎啦，其實已經，我可以俾你睇下。係啦，咁啊，好啦，15分啦。咁啊，你要加啲乜嘢咧？我自己都冇加太多。咁咧有2樣嘢你要預備，第一，你一份 blank 嘅 quiz 嘅 paper。咁啊好簡單啫，你咪一下拉過去。呢個係講緊頭先 Chris 有講啊，我出邊有個 AI marker 喎。我講緊係當你起咗 classroom 裏邊，你點樣將你而家成份嘢可以俾翻個學生可以自己睇咧？咁啊呢一個 Chris marking scheme 啦，呢個位置啦，咁我直接拉份答案入去啦。好啦，你點樣挖得精準啲咧？下邊呢有個 AI grading set 啊。每一科裏邊咧，我講一講個分享，我有俾 Cam 試。Cam 咧，我其實都有啲即係唔知在座有冇 science 科嘅老師 ，Cam 好多 equation 嘅，我都質疑嘅。但我放落去嘅時候咧，我發覺，咦，我俾翻個 Cam 嘅老師，佢都佢有經驗嘅老師，哇，通常 OK 喎，大部分都改得啱喎。佢話有啲咩 comment 咧，就係話啦，呢一個答案香港未必接受，但係外國會接受。咁我冇，因為我幫手，我冇呢一科嘅專長嘛。咁我做啲乜嘢咧？我點樣令到我點樣可以咧 grading criteria 咧本身佢有一紮嘅，但係我覺得我睇過我唔識啦，我唔知啦，咁我時都要揾 sale 裏邊，我都嚟講，Chris 咁我唔得，你可唔可以幫我 fine tune 一下啦？我最簡單做啲咩咧？開個 Gemini 係啦，即係大家而家都有 Gemini 啦，即係你嘅免費版都有啦嘛。咁咧最好可以個 Gem 係啦，如果呢個 Gem 嘅話，你就即係你出嚟嘅 format 穩定啲啦。但係唔係我做啲咩？我話簡單嘅啫，懶到不得了。即係如果想精準啲，我直頭將份答案拉落。咁我本身個 form 裏邊我就話求其嘅啫，係啦，因為即係呢個我模仿我日常做緊嘅嘢啊嘛。咁咧佢我冇記錯係咪4000字啊？好就係4000字係啦，即係呢啲係即刻話試到俾你聽。咁譬如話，咁我去。如果因為我 ICT 科其實我唔需要㗎嘛，但係如果我幫其他科做嘅時候，我就講啦，喂，我個 marketing 我有個 instruction 整咗喎，你自己 fine tune 啦，譬如呢個位可以俾0.5分㗎，嗱 DSE ICT 係唔會有0.5分㗎，但係唔係喎，我啲 quiz 我俾0.5分㗎，你咪喺個 marketing 裏邊整得好啲啦。咁呢啲係一啲實際操作上嘅一啲事情，咁我 copy 啊。係啦，我直頭就佢 gen 完啦，一 gen 完，咁我就將我呢一個嘅嘢 copy，然後咧我就去翻呢個位咧，我就 face 佢嘅啫。咁但係 Chris 頭先有講嘅，其實呢一個嘅 features 咧，你直頭喺 SEO Chat 裏邊嘅咧，其實已經搞掂，你唔需要你另外一個平台處理，即係愛爾賓啊嘛，簡單啲。咁我就俾阿生，咁但係睇你 habit 啦，係啦呢樣嘢。咁我做新翻入嚟啦，咁樣。好啦，咁我起咗個 demo，我諗你當我講得多啫，1分鐘。5分鐘，好啦，咁我做咗啲咩？另外呢一份咧係學生問卷，係啦，咁暫時我嘅理解咧，之後佢哋都會再 develop 嘅 MC 紙未必得住嘅，咁但係你有 OMR 你唔使啦，係咪？之後再可以去諗啦，但係我普通 quiz 我就冇 OMR，唔好嘥時間，係啦，咁我純粹啲 Python 啫，13個學生，咁我咧就我有試過 double marking 嘅，係啦，我會 double marking 嘅。咁我 scan 完之後，譬如我要去落啦，我點樣做咧？好簡單啫 ，manage 啦。咁PDF splitter。咁我直接咧，我而家咧，你開埋呢個先就好啦。desktop。咁我去個 demo 啦，係啦。咁我揀翻咧，我 scan 嘅時候係啦。咁咧佢攞一陣 upload 上去啦，係啦。咁24版，我記得有個學生冇翻，好似係。咁我咪 ASP 咯。咁
嘅試下呢個等考驗緊，呢個係考驗緊佢哋個 platform， 呢個唔關我事，呢個唔關我事。OK， 係啦，咁啊12個，我而家冇記錯12個學生，咁道理上你照 scan 咧你就會食晒㗎，係啦，你好啦，然後點樣咧？嗱呢一個係同佢哋咁咧，暫時嗱佢哋 develop 佢有應承嘅。平台上咧，佢最簡單嘅方法咧係認佢係 email。咁所以咧，如果你有仔細啲睇我呢度咧，正常呢一個右上角呢個位咧，應該係未分嘅。即係你正常右上角係 score 嚟㗎嘛。咁咧我即係試啦。咁我改咗 email 咧，其實佢喺呢一個工具上面咧，之前都未有喎，即係最新時。其實咧，佢應該可以 read 翻個 email 咧，佢就直接對翻俾個學生。咁啊，我試過呢份卷裏邊係有一個學生對唔到，點解咧？寫得衰。應該107啦，係啦，應該107啦，我冇記錯，係啦，因為試過佢唔得，咁我就 upload 啲實分啦。嗱，本身即係如果可以 cast number 之後，你但係呢個咧，嗱，你見到右下角有啦 open assignment，本身我點解會知咧？本身係一個 fail 嘅。好啦，咁我就去啦，咁我 discard 咗先啦。其實佢就改緊嘅。嗱，其實已經改緊啦，即係。當然啦，我都有試過另外一班，我叫學生直接影相係得嘅，我陣間俾你擺翻你睇，係啦，同一份卷，咁因為方5我都 one Python 嘛，咁我咪同一份卷都冇乜問題，係啦，咁但係你見到咧即刻就 submit 佢 planning 緊，咁佢 concurrent 我唔知幾多條咯，唔記得同一時間 mark 幾多個啦，咁每一條啦，係啦，一條嘅效果都幾好啊，幾條一齊會好啲，係啦，咁你過一陣咧 refresh 一下咧，佢就應該改好啦，冇做碼。係啦，咁大概個分係咁樣啦。咁你見到咧，大概個情況由我一路講啦，我同你做啦，其實都係5分鐘啫。咁我 keep 住講。咁大概份 quiz 裏邊可以做嘅嘢嗱，就係呢一樣嘢啫。好啦，咁改嘢啫，咁細 quiz 使乜搞咁大龍鳳？我一陣間10分鐘都改完啦。後邊嗰啲嘢咧，我係驚出嗱。咁你如果要俾佢咧，就你而家就 grade hidden 啦，你撳咗佢咧就俾學生啦。咁學生就睇得翻佢哋嘅 grade。好啦，每一個學生入去，咁我覺得呢有一樣嘢，我覺得佢哋處理得幾好嘅 grading workspace， 呢個係佢嘅新嘅2個禮拜前，係啦，新嘅 grading workspace 裏邊咧，其實你可以睇翻每一個學生裏邊，嗱，譬如15分冇嘢睇啦，係咪？但係譬如6分呢個學生佢錯啲乜嘢咧？佢 comment 係啲乜嘢咧？佢漏咗啲乜嘢咧？我望佢都幾準嘅。其實尤其是因為 programming， 其實啲嘢準啲都合理嘅。其實同埋下邊佢可以教 text 啦，可以教翻啲 font size 啦，你可以加你嘅 handwriting 啦，我未試過，應該你有 mark 少入去。下邊咧佢有佢嘅 strength 同埋佢 area improvement 嘅。咁其實呢啲嘢你攞個 AI Gen 都得啦，係咪？即係你認得出㗎嘛？你哋大家已經係用 AI 用上腦㗎啦嘛？你大概知其實版份卷你都出到㗎嘛？咁當然佢哋翻出過啦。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好嘅地方係啲咩 summary report。咁頭先咧佢都係 demo 啊，嗱，我呢份係真卷嚟嘅，我雖然我嚟做 demo，但係我真係學生嘅卷嚟做過嘅，咁真係我覺得都 OK， 尤其是喺尤其是數理科嘅一啲 performance 咧係 OK， 事實上係。咁我真係而家會有另外一份卷會俾你睇下佢嘅過程，係咁要 jam 一陣啦，因為你始終都係你將啲 report 對俾 AI。佢呢個時間 jam 俾啦 jam 完啦，咁頭先 Chris 都有講啦，我比較喜歡咧，我嗰日即刻我見到有呢個 function 咧，我影相啦，我都有話呢個好，即係你即刻睇到嗰啲題目上面佢有幾多 percent 等等嘅人錯啲乜咧，我覺得呢樣嘢係比較，即係對我哋再出卷嘅時候係會好快手咗到嘛，跟住查咗啲名佢哋好遠啲學生，係啦，咁所以咧你又會知道佢啲 weakness。我覺得慳時間係我可以對準 weakness 呢個位，我再教咯。係啊，我改完我都係，我覺得我哋老師有經驗嗱，我教10幾年書係啦。我哋有經驗知道嗰啲學生錯啲咩嘅，但係實際上如果個班大嗱，而家我班10零個啫，我以前間學校我1級50幾個啊嘛 ICT，我會唔會咁容易睇到佢啲？真係咁精準咧，你都係憑經驗同埋感覺嘅啫，其實係啦。咁你當然會明白，我中意坐埋同佢哋補課啦。咁但係如果我上堂嘅時候，我 cater 咗大部分嘅時候，你慳時間，出多份卷俾佢哋做，呢啲嘢都係我覺得佢好嘅地方，同埋頭先你話可以出題目嘛喺度，我未試過，
咁你哋可以即係有時可以試下。咁呢個係我 ICT 科裏邊我點樣去用用呢一樣嘢去處理批改嘅，我都覺得係幾準嘅，我自己覺得係啦。咁有其他平台啦，Cisco 都準嘅。Cisco 我之前同佢哋去即係 Cisco 咧，如果 mock shadow 嘅時候咧，佢有一啲嘅題目佢未必 read 到嘅，但係我知道因為 model 上面啦，同埋佢 backend 裏邊嘅 program 去翻轉咧，其實應該都準咗。咁我會再即係 coming 會再試咁樣。咁呢個係我 ICT 科裏邊嘅 demo 啦。咁我帶多咗另外一科嘅 demo 都係冇嘢啦。咁咧呢一個係英文。係啦，呢個係 grammar quiz， 係啦，咁我都請咗英文科主任咧，佢幫我去真係去 mark 啦，咁呢個係佢 mark 咗嘅版本，係啦，咁呢個分數，咁太忙啦，我請我同事幫我手去處理另外一科啦，咁佢 mark 出嚟嘅 result 係點樣咧？大部分都 OK，咁我即係我覺得咁樣對比係比較 fair 啦，係啦，佢呢度咧就俾我唔係踩場啊，講明先啊，佢呢度咧佢俾就俾8分，呢一度咧就俾6分，佢話乜嘢咧？佢話佢個咩有個 recommendation 係串錯字嘅。爭個 M 字，我都聞住佢，我先睇到啫。咁但係呢啲位佢就會 mark 到下咁樣咯。咁另外奇怪，唔係奇怪 ，OK？佢 mark 唔到啲乜嘢咧？即係譬如下邊呢個位你寫 pretended， 但係其實佢應該係 present tense， 我唔知啊，我唔記得答案係啲咩，所以佢就得到5.5分。但係佢 mark 就應該係個位錯，就係話佢分咁樣咯。但係呢樣嘢係喺佢嗰個 marking， 因為佢本身個 marking 個會語係咁樣噶嘛。如果佢喺 marking 同埋嗰個 AI 個 grading instruction 嗰個位你可以處理到嘅話，其實你係改變到。我覺得喺 grading instruction 俾清楚個 prompt 咧，其實你個準程度咧係會再高啲。係啦，咁呢個係科本上面嘅智慧。係啊，咁所以留翻俾科去發掘係最緊要。咁我跟住有度睇啦，即係大部分嘅 work， 譬如你見綠色，即係佢啱晒就綠色啦。咁呢個位10分，咁佢係 work 嘅，咁佢話埋俾你聽錯啲乜嘢啦。咁因為佢散都冇特別啦。咁呢個位翻8分，你見到個英文咧，佢好準，佢好準。係。咁呢個係個英文上面我有啦，我帶埋 cam 俾大家睇啦。係啊，即係。其實我數學都有嘅，我未得閒之後做太多嘅嘢要去處理，我帶埋個 cam 俾啦，咁我喺唔同嘅單房咁樣 cam 呢度 X2 啦，好啦，我俾你睇，佢都幾好喎。即係我唔係幫佢賣藥，我純粹我都呢個嘢唔係我講嘅，呢個嘢係聽科主任講。你見到咧，其實佢都嘅 correct chemical equation ionic equation is incorrect。我太耐冇聽啦，我全都讀聽，我都唔記得咗啦。係喎，原來係錯喎，即係佢應該有啲電子碼，我冇記錯嘅話，我理解，我真係唔識，係啦。咁佢都 mark 得咗個位，係咪真係錯晒呢個？佢話係啊，即係。裏邊啱嘅就啱啦，應該咧喺呢一個要寫一啲 procedure 呢個位咧，因為呢份卷已經係1個月前 mark 㗎啦 ，model 都唔同咗啦 ，model 唔同咗咧，佢改出嚟嘅 quality 咧係有分別，係啦，咁所以我冇再改啦，咁但係理論上咧佢係會有啲 improvement。咁所以即係呢個就係喺學校裏邊嘅，當然啦，有冇啲科表現得未必而家呢一步咁好咧 ？Humanities 嘅科學係啦，即係到時你哋可以再講下，係，但係 prompt 喺個 grading instruction 寫得好係會幫到嘅，因為始終一段文字裏邊嘅批改咧，佢嘅鬆緊程度咧係要執嘅，嗰個 marking 係準確。譬如我今日試，我咧都等緊啦，我試埋 econ 係啦，econ 我
因為好正嗱，我覺得咧都可以分享呢個，我都分享得係啦。咁我同時 scan 俾我個好心啦，A4 喎好啦，咁我 scan 俾你啦，佢 scan 咗，佢咁 scan 俾我，篤兩刷釘咁樣 scan， 係啦，咁嗱呢個 AI speaker 就唔得啦，因為佢 speaker 正常一頁個 pattern 佢去處理。咁你咪唔得咯，咁但係佢哋都好好嘅，你可以1至4、5至8、11即係9至12咁樣，你 mark 翻其實佢 manuscript 都可以嘅。咁我改咗之後，我有一份卷其實我改咗嘅，嗱我有 marking， 我冇 judge， 佢都改到嘅，係啦，即係你當然唔係你想要嘅嘢啦，咁呢個普通嘅 AI marker 啦。咁但係其實即係就算佢呢樣嘢唔係順次序咧，我等緊我個 panel 邊個俾我。咁但係大部分即係你見到咧唔同科目，我真係攞咗唔同科目去講佢嘅利弊，其實都可以。咁所以就呢一樣嘢就係我喺學校裏邊嗱，繼續出嚟啦。咁我點樣推行咧？我會叫佢填報告方嘅，我會叫佢講到明究竟你呢個 assessment 究竟你係做 presentation 啦，定係做其他嘢咧？佢要俾 feedback 我嘅，我有攞張 Google Form。去問下，喂，究竟你對個 platform 有啲咩嘅需要改善啊？即係咁好嘅團隊係咪啊？即係佢哋頭先我哋講咩啦？係啦，頭先就係嗰個頁數，就係呢一樣嘢。你不如直接話4頁就一個學生啦，咁啊簡單好多喎，你唔使逐頁打晒落去啊嘛。咁佢哋又 mark 低，跟住又改啦。咁所以即係呢個係我喺即係用 sale 裏邊呢個零月啦嘅少分享。咁所以就。即係希望大家有個全面啲，就唔係純粹公司咧去講。即係我係實戰嘅老師，我都係 AI 嘅統籌，係啊。咁我點樣推咧？用成點咧？嗱，大家眼睛自己判斷係啊咁樣。咁我就將個時間咧再交翻俾 Human 咧，交翻俾 Sale 嘅同事，聽唔到？俾 Marco 咧咁我去講下Sale 裏邊除咗批改，佢裏邊有其他嘅一啲嘅 function 咧，就交俾佢哋咁啦。